路加與釋經，我哋睇第三個趣味嘅觀察，同朋友呢個字或者觀念有關嘅。嗱，朋友呢個中文嘅翻譯咧就嚟自新約希臘文 philos 嘅字啊，philos。咁同路加福音有咩特別嘅關係咧？我哋從兩方面睇下呢個字係對路加嚟講有咩咁重要啦。第一咧就係從數據嚟到睇啦，即係話咧 philos 朋友呢個字咧喺成個新約聖經出現咗幾多次咧？係有29次咁多嘅。而路加咧就佔咗15次，咁多定少咧？比較下其他書卷就知啦。例如睇下符類福音啊，馬太、馬可同埋路加。馬太只係出現咗一次啫，philos 嘅字，而馬可福音咧係冇出現過添。路加就有15次咁多啦。再跳到保羅書信啦，原來保羅從來冇用過 philos 或者朋友呢個字添。咁相比之下咧，就更加突出咗路加對呢個字嘅重視。當然啦，路加重視呢個字咧，唔代表朋友係成個路加福音一個大主題嘅。不過就值得我哋去觀察思考啦，所以一個叫有趣嘅觀察。好啦，第二個嘅特點係點咧？就係路加點樣運用呢個字喺經文裡面咧？呢個字喺成個路加福音第一次出現咧，喺第7章，係我哋熟悉嘅同百夫長嘅事件有關。最後一次出現咧，就喺23章，同希律同埋比拉多有關嘅。呢個就係第二個嘅特點。咁有咩特別嘅地方咧？我哋睇翻第一個喺第7章嘅百夫長嘅事件裏邊，我哋都好熟悉嘅。通常我哋嘅印象咧就係嚟自馬太福音個記述嘅，而路加特別嘅地方咧，佢就提到幾個朋友。咁希律又點咧？喺第23章裏邊咧，第12節提到咧，從前希律同埋比拉多係為有仇嘅，今日就成為咗朋友咯。不過我哋就問啦，呢個記載有必要咩？實在係有趣嘅，但係有必要咩？嗱，呢個單單從事件去睇，例如第7章百夫長嘅事件，我哋記得咧，當中顯示出百夫長咧對耶穌嘅信心，應該都記得啦。特別咧，亦都反映到佢對僕人嘅關心。咁呢啲嘅技術，呢啲嘅特徵。就算冇提朋友呢幾個字咧，都冇影響嗰個信息嘅喎。但係點解路加係要提朋友呢個字咧？同樣佢去到23章，就算路加從來唔提第12節，希律同比拉多突然間成為朋友呢件事，咁我哋記得過去我哋喺福音書裏邊對耶穌嘅理解佢點樣嘅受苦嘅經歷走上十字架，成個過程裏邊，就算唔提第12節呢部分咧，係完全冇影響嘅喎。有必要咩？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更加睇到路加似乎都重視朋友呢個字。所以咧朋友 philos 呢個字咧就成為一種嘅 motif。呢個我有個建議嘅字眼啦。過去都提過㗎啦，motif 係一種文學嘅手法。朋友呢個字唔係一定反映到啲咩嘢信息，不過朋友嘅出現嘅時候咧，佢總會附帶或者承載咗某一個重要嘅信息咁解嘅啫。所以個 motif，我哋睇一睇呢個字嘅特點啦。單單睇朋友咧，可能大家都未感覺到佢嘅特別有咩特徵。我哋嘗試比較下另一個字眼，大家都熟悉嘅，又叫做鄰舍。新約裏邊咧有兩個希臘文字都可以譯做鄰舍嘅，第一就係 plesion，第二就係基同。當然我哋唔係詳細研究呢個字嘅特點啦。不過咧，點為之鄰舍先？簡單嚟講啦，有幾個特徵嘅，都構成咗鄰舍。例如我哋嘅種族啦，或者共同嘅國籍啦，或者宗教嘅背景啦。再簡單啲咧就係住喺我哋附近啦，鄰居。咁呢啲咧都係一啲背景嘅特徵，呢啲特徵咧唔係我哋特別去選擇嘅，但係呢啲嘅特徵嘅出現，呢啲共同嘅特徵就成為咗鄰舍個基礎啦。朋友相對之下咧，你發覺咧係基於選擇嘅。背景咧就唔係我哋一定特登選擇得到嘅，但係朋友咧反而可以選擇，就算唔同嘅種族、唔同國家、唔同宗教，你都可以選擇對方做朋友嘅。呢個就係突出咗朋友嘅特點啦。咁我哋去翻朋友呢個嘅字眼咯，就話咁我哋點樣選擇咧？帶出咗耶穌時代第1世紀或者前後個時段裏邊點為之朋友咧？係有兩個大特點嘅，又係同個 boundary 界線有關，亦都係同一個叫做互惠有關。即係話咧，我哋特別中國人背景，我哋更加明白幾百年前又好，幾千年前又好，我哋揀朋友嘅時候咧，我哋諗起呢個字眼就係木門對木門竹門對竹門呢個觀念。即係話咧，上流社會嘅人佢哋揀朋友咧通常都會揀翻上流背景或者近似背景嘅人做朋友嘅。同樣嘅所謂咩叫互惠咧？例如我請你食飯去一間高級嘅酒店食一個晚餐，咁你通常咧中國人都會禮尚往來嘅，可能你下一次諗翻係請翻我食飯，但係你唔會咧係請我去一個叫集團式嘅啲嘅快餐店裏邊咧食飯嘅，因為你覺得咧要對等翻，起碼都去翻
接近背景份量嘅一啲嘅酒店嚟到請我食飯嘅。嗱，呢個就係嗰種嘅互惠嘅特點啦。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咁我哋會期望啦，路加裏邊記載嘅耶穌佢有咩教導咧？我哋將會期望就係重寫呢個定義啦。傳統裏邊我哋一定劃分咗某一啲界線嚟到去影響咗我哋嗰種社交嘅圈子或者點樣選擇朋友。不過今日可能有啲唔同咯喎，因為一個關係嘅重建。當然咧，傳統嘅觀念都係反映緊某一種關係。不過耶穌嚟到佢所重建嘅關係，一個新嘅關係，同朋友有咩關係咧？路加點樣重視朋友，或者佢點解咁重視呢個字咧？或者我哋去翻成個路加福音嘅其中一個特色先。我哋記得第九到第十章，第19章9到19章係路加嘅一個好重要嘅特色。9章51到19章27節，你發覺朋友呢個字咧好較為多集中出現喺呢個路加比較特別嘅段落裏邊。咁路加點樣睇呢個朋友咧？或者我哋初步咧睇一睇路加嘅描述先，就係呢個9到19章以外嘅先，就先話第一次同埋最後一次嗰個情況係點樣咧？我哋去翻第一次出現同百夫長有關嘅事啦。我哋知道朋友係佢個特別加插落去提醒大家。咁但係留意下咧，當中有一個字眼就係猶太人啦。竟然咧百夫長可以同猶太人做朋友喎。呢個一個特別嘅地方。我哋睇下希律又係咯。路加強調希律同埋比拉多為仇嘅，大家個背景都唔對稱嘅，但係今日竟然成為朋友。單單呢兩個描述喺路加福音嘅開頭同結尾咧，已經預告咗或者反映咗咧一種不一樣嘅關係，已經突破咗超越咗傳統嗰個界線啦。咁耶穌又點咧？點解路加咁重視朋友呢個字咧？從耶穌佢嘅教導裏邊咧係反映到出嚟啦。耶穌用呢個朋友嘅字嘅時候咧，例如第11章提到咧。一個朋友為咗另一個朋友咧去揾翻佢嘅朋友咧，借3個餅出嚟喎。咁咩意思咧？呢個睇到一個嘅求助，但係朋友嗰個關係之下嘅互相嘅幫助。第12章提到朋友呢個字嘅時候，就提到係耶穌對門徒一個鼓勵，就係一個受迫害嘅處境。咁朋友再出現嘅時候喺第14章，大家亦都好熟悉㗎啦，就係我哋請人哋食飯或者俾人哋請佢食飯嘅時候有咩態度。第15章更加熟悉嘅咧，就係牽涉到咧。就係失羊嘅比喻啦，失錢嘅比喻啦，同埋大家更加熟悉嘅就係浪子嘅比喻，提到朋友、朋友同埋朋友。第16章都應該好有印象嘅，特別第9節，耶穌提到咧就話要藉住不義嘅錢財結交朋友。呢句説話咧，對某一啲人嚟講咧，係有啲迷惘嘅喎。如果你覺得唔係好明嘅時候咧，不妨參考翻我較早時比喻與釋經嘅系列裏邊嘅一個分享啦。不過整體嚟講，呢度咧就係耶穌嘅教導，朋友，路加點樣透過耶穌反映緊朋友嘅重要意義咧？其實原來咧更加大嘅處境或者上文咧7章34節咧更加清晰，大家好熟悉嘅。7章34節就係耶穌睇係稅吏同埋罪人嘅朋友。呢句説話大家好熟悉，呢個已經反映咗一個重定嘅界線，係一個挑戰咗傳統嘅想法。係一個耶穌一個拉比有地位背景嘅人，竟然會同稅吏同埋罪人，甚至咧往下睇嘅時候咧，同一啲叫做弱勢社群、窮人做朋友喎，竟然而且咧係代表佢哋唔再去重視嗰種嘅所謂互惠嘅啦。特別喺第14章反映咗出嚟。我哋請朋友食飯或者請人食飯啦，就唔係請啲熟嘅朋友或者啲親屬，係請一啲咧唔可以報答你嘅人。呢句説話，呢個教導已經反映緊咧。特別唔係特別着重所謂嘅互惠嘅關係，整體嚟講都係重建某一種嘅關係啦。就算傳統觀念都係一種關係，不過耶穌嚟到係重新界定呢種關係，甚至透過佢嘅榜樣同埋佢嘅教導。點解路加咁重視朋友呢個字咧？我抽取2段經文再突出嗰個特點。咁我哋睇翻11章第5到第8節，提到話耶穌就話咧：你哋中間邊個有一個朋友半夜到他那裡去？説朋友請借給我3個餅，因為我有一個朋友行路嚟到我呢度，冇咩可以擺上，佢就揾呢個另一個朋友嚟到幫佢，最後都會幫嘅。咁但係你睇翻呢段經文嘅上文下嚟咧，都係講到一個禱告嘅處境。好啦，我哋第12章又點樣咧？第12章咧就話第4到第7節當中提到話耶穌話：我的朋友啊，我哋對你們説，那殺身體以後不能再做什麼的，不要怕他們。呢個咩處境？迫害嘅處境。好啦，去翻轉頭11章，亦都提到咧天上嘅天父就係咧我哋提到嗰個主禱文嘅教導9到13節啦，亦提到咧
何況天父啊？即係意思咧，即係話咧，到第8節中間提到朋友，連續提咗4次嘅朋友，都係同咧祈求幫助有關。而個處境咧就係向天父嘅祈求同埋禱告。換言之，簡單嚟講啊，俾大家一個簡單嘅總結先，大家可以翻轉頭慢慢嘅思想一下，就係咧原來父神睇我哋為朋友。路加咧用朋友去到比喻天父喎，大家有冇留意咧？過去咧，我哋牧者都提醒我哋啦，喺啲主禱文裏邊咧，我哋稱我哋嘅神為父嘅時候咧，喺當時嚟講已經有好大嘅突破。而路加咧又用另一個角度表達父神同我哋嘅關係。今日神唔單止係我哋嘅父好親切，而且神仲睇我哋為朋友。呢個所以點解路加好重視朋友呢個字？去到第12章啦，我的朋友喎，第4節，係邊個講啊？耶穌同門徒講嘅。換言之，唔單止天父睇我哋為朋友。耶穌都睇門徒為朋友，即係我哋啦。今日耶穌睇我哋為朋友，耶穌唔單單係我哋嘅主，而且咧仲睇我哋為朋友，係呢個好特別嘅地方。第3段嘅經文嘅例子，去翻16章第9節，甚至耶穌要吩咐話要我哋咧藉住不義嘅錢財結交朋友。好多時我哋忽略咗一個朋友呢個字眼嘅重要性。如果同上邊比較嘅時候，你發覺咧唔單止天父睇我哋為朋友，唔單止耶穌睇我哋嘅朋友。耶穌仲期望我哋彼此之間，我哋睇身邊嘅人為朋友，係一個好重要嘅教導，呢個好重要嘅提示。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咧趣味嘅地方。朋友呢個字重要嘅地方扮演一個重要嘅角色，即係代表咧叫我哋重新重視呢個關係。可能你同我都覺得我哋不嬲都知道朋友重要嘅咧，但可能我慢慢唔係好察覺得到。今日我哋喺教會嘅群體生活裏邊咧，我哋話重視朋友咧，但係留意下，可能我哋有時因為一啲嘅事工，甚至我哋覺得好有意義嘅事工，以至到我哋唔係好重視嗰種關係。我哋可能花時間咧嚟到去想準備預備一個叫做福音嘅事工，但係當中牽涉到好多大家可能會有意見不合，可能唔同嘅觀念有衝突，但係咧我哋咧可能冇心機，我哋覺得唔值得去處理關係，我哋既應該咧集中搞好嘅事工，因為呢個叫福音事工。如果係咁嘅時候咧，會唔會反映緊我哋都係仲未明白神嘅心意咧？我哋為咗一個所謂有意義嘅事工，似乎輕看咗弟兄姊妹一個好嘅關係，呢個係咪聖經嘅教導咧？呢個就係有趣嘅地方啦。就係路加福音再一次從佢用朋友呢個字咧，可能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嘅咯喎。呢個俾大家一個建議參考啫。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